好，大家好，我係李建強老師。咁今日咧會教大家 factorization 因式分解。咁我哋要做嘅因式分解嘅類型咧，就會係以下呢一條嘅恒等式。咁佢就會係啦，我哋嘅括號 A 加或者減 B 嘅二次。咁大家都相信啦，我哋學過展開啦。OK， 咁咧佢呢條式咧應該會恒等於 A 二次加2 AB 啦，再加返 B 二次。同樣啊，我哋呢個位咧亦都可以係減嚟㗎，O 唔 OK？咁所以咧，我哋要記住啊，我哋由呢一步啦，去到呢個過程咧，就叫做 expand， 即係展開。反之啊，如果由呢一步去到呢一度嘅過程咧，就會叫做 factorize 因式分解啦。咁而我哋今日要做嘅咧，就係要做因式分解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需要將右手邊嘅嗰條式啦，變做左手邊嘅嗰條式。OK， 咁我即刻事不宜遲，試一試咯。咁喺做 part A 嘅時候咧，我哋首先咧習慣性要做一樣嘢啊，就係俾括號。我哋盡量咧做翻去以下嘅呢一個嘅格式。咁啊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？其實咧，我完全咧就其實係描述緊而家呢一個嘅格式啦。OK， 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咁你哋可以對一對啦。其實如果可以將呢條式咧以呢個格式去表示嘅話，即係其實我可以揾到究竟 A 同埋 B 係咩嚟嘅咯。OK， 得唔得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哋一齊睇睇究竟呢嚿嘢我哋會擺啲咩數入去咧？佢可以等翻原本嘅呢一嚿嘢。好啦，咁大家應該諗到啦，係咪？就應該咧，我哋呢度會擺 2x。OK， 咁同樣道理啊，咁我哋已經知道咧，其實個 A 咧就係 2x 嚟噶，咁咪填翻呢個 2x 啦。咁可能你哋又問，咁橙色嗰個應該擺咩啦？咁我哋就要諗啦，究竟擺咩入去嘅二次咧，可以等於翻原本嘅1咧？係啦，冇錯，咁就會係1啦。OK， 咁所以咧，其實喺呢一條式裏面，我哋已經認清楚邊個係 A 同埋邊個係 B 咯，係嘛？我哋嘅 A 就會係 2x， 我哋嘅1就會係 B。咁我哋就可以將呢一條式，即係呢一條式因式分解咧，變成為呢一個咁樣嘅狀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清楚啦，呢個咧係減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因式分解咗之後咧，佢都應該要係減嚟嘅。OK， 咁所以呢度咧應該要有一個括號減嘅一個二次。OK， 咁所以咧我哋填翻個格式先，咁佢就會係咧會係減咯。咁咧我哋只需要填翻我哋嘅 A 啦，即係 2x 喺呢個位置上面。然之後咧我哋填翻個 B， 即係1喺呢個位置上面。咁我哋就做完 part A 嘅因式分解啦。OK， 咁而 part B 應該點樣做咧？part B 咧，我希望大家見到啦。其實呢個部分咧，同呢個部分咧係非常之相似，甚至乎係一模一樣添嘅。OK， 呢個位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首先咧，其實就要辨識到啦，我哋以下呢一個部分咧 ，OK， 其實即係 part A 嚟嘅。OK， 即係咩意思咧？其實我哋可以用 part A 嘅答案嘅喎。OK， 得唔得？紫色嘅呢部分咧，完完全全可以變成啦 2x 減1嘅二次。咁你話隔離點算啊？OK， sorry 呢個位寫錯咗啊。OK， 應該係減6x 加3。OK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你話隔離嗰位點算啊？咁我哋咧就盡可能咧試下幫呢兩嚿嘢咧做因式分解。哇！跟住你可能會問阿 Sir， 你呢嚿嘢咧，我哋冇學過點樣做因式分解，我唔識做喎。其實咧，大家要知道最簡單嘅因式分解咧，只不過係抽公因數。咁呢度咧，我會順手抽埋個負號出嚟啦。因為我第一個咧，如果係負數嘅話，第一行如果係負數嘅話，我都會習慣性抽埋個負號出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抽-3出嚟啦。咁我哋諗一諗入面剩翻啲咩？譬如呢一個-6啦，其實咧佢係會由咩組成㗎？-2乘以 3x。當我個3
同埋我負抽咗出嚟嘅時候咧，佢就應該會剩翻2同埋 x 啊。OK， 咁所以咧，我第一行咧會剩翻 2x。而隔離原本呢個係正3嚟嘅，3已經俾人抽走咗啦，仲要我呢個正嚟嘅喎，咁我要夾硬抽個負出嚟，要點算咧？咁佢就會變成負啦。咁然之後3如果抽走咗的話，即係我會剩翻嘅唔係冇嘢，係剩翻1。我 OK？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希望大家都睇到一樣嘢啦，就係你見唔見到以下嘅呢個部分啦，已經係一模一樣啊。OK， 即係我哋又可以將佢再抽出嚟。OK， 抽出嚟咧，我哋習慣性要做一個動作，就係俾個大括號包翻住剩翻低嘅嘢。我哋嘅呢一項，我哋原本咧係會擁有2個嘅 2x 減1同埋 2x 減1。OK， 咁當我抽咗其中一個 x 減1出嚟嘅話，剩翻一個 x 減1咧就要擺喺裡面啦。OK， 咁所以咧呢一個咧應該係 2x 減1啦，而後面呢個咧我嘅呢個嘅 2x 減1已經抽咗出嚟咯，所以剩翻低嘅咧應該會係-3。OK， 咁所以咧我呢度變翻做-3咯。咁咧我哋將呢個中括號入面嘅細括號咧多餘嘅括號清除咗去，咁呢度應該就會變成啦中括號變翻個細括號啦。而入面個細括號拆咗嘅話，應該就會變成呢一嚿嘢啦。咁最尾千祈唔好忘記呢個部分係可以計算嘅，咁佢就會係咧 2x 減1，然之後咧呢度 2x 減1再減3 2x 減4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同學做到呢度就會完啦。但係咧，其實我哋仲未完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喺呢一個括號裏面，其實我哋仲有嘢可以抽出嚟。有咩可以抽出嚟啊？冇錯啦，就係個2可以抽出嚟啊！我哋將個2咧抽出嚟，擺喺最前方。OK， 2同埋4啦，都係抽個2出嚟。我哋擺個2出嚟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括號我哋照抄。而後面嗰個咧，因為個2抽咗出嚟嘅話，我就可以將佢縮翻細少少啦。咁以下呢個咧，先係真正成個因式分解嘅做法。OK， 咁就呢一個咧就係因式分解嘅教學啦。如果有咩問題，歡迎去聯絡翻你相關嘅老師。因式分解嘅教學到呢一度，再見。